Hello，各位球迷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哈利買級。咁呢集呢，其實就會講下呢，啱啱就大約1個鐘前啦，就喺社交媒體傳出呢，就關於雲迪克呢對於續約嗰個嘅一啲嘅消息啦。咁啊，其實呢個訪問呢，就係喺對富咸嗰場波，即係尋日啦，我哋輸咗3-2之後呢，咁啊雲迪克其實叫做少有地啦，或者係之前佢一路都講就話啊，如果有人同你講續約嘅嘢呢，你都唔好信啊，可能係假噶，亦都冇人知道我哋即係嗰個進行係點樣啦，甚至佢自己都唔知啦。咁但係呢，去到尋日呢，又好似突然間轉咗一啲口風啦，就話而家我哋即係嗰個續約就 process 緊啦，咁啊有一啲 internal 嘅 discussion 啊，咁啊即管睇下點啦。咁啊我好愛呢間球會，亦都好愛球迷啦，咁樣。咁啊其實呢樣嘢亦都直接啦或者間接反映出嚟，就話當幾個禮拜前啦，傳出阿諾就會離隊之後呢，旋即就即係出現好多沙拿同埋雲迪克將會續約球隊嘅消息啦。咁呢一樣嘢係留到最尾會再分析多少少究竟有咩關聯啦。咁但係首先要講下就係話，喂，咁究竟雲迪克嘅即留低啦，或者係續呢一位嘅球員係咪值得續先？因為呢就講緊最近嗰2場波啦，就係對愛華頓啦，以及係對富咸呢，其實佢都罕有地呢係有一啲嘅失誤啦，或者甚至你可以話佢係有啲派膠添啦。咁啊，但係就我哋一路知道啦，其實佢一路喺球隊上面都係好穩定啦，喺後防方面，亦都係即係後防嘅大將啦，亦都係我哋嘅精神支柱啦。咁究竟今季嘅表現又值唔值得球會啦去 offer 一張新嘅合約俾佢呢？咁佢今季嘅表現又同佢喺高峰時期嗰度有幾大嘅落差啦，還是係其實同高峰時期嘅佢都係差唔多呢？咁雖然嗱年紀呢就一定係比幾年前大咗，咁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啦，亦都係實質嘅數字啦。咁即管睇下佢今季嘅表現係點啦。咁啊，其實呢，喺翻即係英超嘅官方嘅統計網啦，其實睇翻今季嚟講啊，到目前為止睇咗31場波啦，喺嗰個最多嘅傳送方面呢，雲迪克係排第一位嘅，有2427次。咁呢，比第二位嘅車路士中堅啦，呢個 Levi Colwill 呢，其實都多咗成差唔多有200幾次嘅。咁當然啦，我哋知道其實我哋嘅踢法就好多時候由後場 build up 啦，即係由門將咁啊交俾雲迪克，咁好多時呢都會經雲迪克呢就開始即係叫做組織個攻勢，咁由佢喺後邊可能同即係兩邊猜傳啊，甚至係有時經佢會做一啲長波就斬俾沙拿嗰邊啦，主要都係咁，又或者係中間佢一路就即係引領個波上去呢，就同中場去連接啦。咁所以呢，其實你都會發現喺成個體系上面呢，其實雲迪克嘅重要性呢，就係唔單止係佢喺後防方面做防守嘅，其實由組織方面呢，佢已經係第一個嘅發動者啦。咁另外呢，就今季嚟講喺31場波呢，其實佢就踢足晒嘅。咁上場時間就2790分鐘啦。咁同另外6位嘅英超球員呢，亦都係一樣上陣有咁多嘅時間。咁但係呢，其實喺呢7位入邊呢，除咗呢個賓福特嘅哥連斯啦，同樣係中堅球員啦之外呢，其實其餘嗰5位呢都係門將嚟嘅。咁雲迪克就係其中一位唔係門將嘅球員呢，亦都係踢足今季所有嘅比賽時間。咁所以可以見到呢，其實只要佢冇傷冇病啦，冇停賽啦，基本上呢，佢都係我哋喺聯賽方面呢必然嘅正選啦。咁當然佢亦都係球隊嘅隊長啦，後防嘅核心啦。咁同埋喺 Slot 今季即係第一年接手之後呢，其實都好明顯見到佢對於後防有雲迪克喺度呢，佢係會更加放心嘅。咁所以呢，其實成個防線啦都可以話呢，其實由佢統領住啦，佢亦都係一定係即係領隊係第一個寫落去後防嘅球員嘅第一個名啦。咁另外呢，就頭槌解圍方面啦，其實雲迪克呢今年都有92次嘅，咁喺個排名榜就排喺第5位啦，就同呢個韋斯咸嘅呢個 Q 文呢同樣都係92次。咁多過佢哋嘅呢有3個球員啦，分別呢就葉士域治嘅呢個奧沙啦93次啦，頭先講過賓福特嘅呢個哥連斯有113次啦，同埋愛華頓嘅 Tarkowski 啦就127次。咁當然啦，即係呢個數字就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啦，亦即係話呢，其實喺高空波方面呢，其實雲迪克依然都保持一個好高嘅水準，同埋就係話佢嗰個即係爭頂啦，即係頭槌解圍啦，亦都係喺隊中我哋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員啦。當然佢同江拿迪嘅配合亦都係
今季其實一路嘅表現都好好啦。咁所以話咧，其實種種嘅數字上亦都睇到咧，其實雲迪克咧喺我哋隊中係的確係一個非常重要嘅球員啦。咁而今季嘅一啲數據啦，我就攞一啲防守數據作為一個即係參考啦。咁其實今季嚟講咧，目前嚟講有13場嘅 clean sheet 啦，即係打晒一場波。咁每場波嘅 interception 有 1.6 次啦 ，tackle 有 1.1 次，咁 ball recovery 亦都有 3.1 次嘅。咁雖然咧今季嚟講嗰個 errors leading to short 同埋 errors leading to goal 咧都有2次啦。咁我諗今年譬如特別係頭先講2場波對愛華頓同埋對呢個富咸嘅比賽，的確見到咧雲迪克係有啲失誤嘅，又或者係面對住對方一啲高大有速度嘅前鋒咧，其實佢有啲吃力嘅。咁當然啦，即係普遍有好多球迷就會話呢個球員開始回堂啦，開始就年紀大咗啦，力不從心啦。咁但係其實喺好多嘅數據上面都睇到咧，其實佢每一場能夠提供到嘅嘢咧，其實就依然都 keep 住一個幾高嘅水準啦。咁你話環顧喺英超方面啦，當然你話阿仙奴嘅沙利巴或者係加比爾，又或者係我哋嘅干拿迪啦，咁同樣地幾個球員咧都係個數據都近嘅，亦都係類似嘅。咁所以點解呢幾個球員都可以話係英超目前嚟講咧，可能頭5嘅中堅球員啦。咁但係雲迪克當然佢嘅經驗啦，同埋佢喺英超賽場打滾咗咁多年啦，所以佢有一定嘅即係路數啦，同埋話佢嘅級數就唔需要懷疑啦。咁我諗喺今季嚟講，撇除上一場同埋之前對愛華頓嘅一啲即係叫失誤啦，其實整季嚟講呢，我覺得佢嘅水準都算保持得唔錯嘅。特別就係話呢，唔好忘記啦，佢除咗踢球會嘅比賽之外呢，其實仲要踢國家隊嘅比賽。咁所以話呢，即係每一季佢哋而家踢緊講緊最少都可能50-60場嘅比賽啦。咁同埋以雲迪克佢通常呢一打比賽都係打足嘅，即係好少話會見到領隊咧會換走佢啦，或者打半場就換走佢咁樣。咁而相比起啦，我就攞咗2季嘅數據嚟作參考啦。咁啊，第一季就119啦，咁相信亦都算係雲迪克喺佢嘅職業生涯嘅其中一個高峰啦。因為當年就幫我哋攞咗歐聯冠軍啦，而其實當年喺呢個足球先生咧，佢就僅次於美斯排喺第2位。咁其實當年咧佢嘅每場波 interception 咧 1.1 次啦，咁啊 tackle 就1次啦。咁另外就每場波解為 5.2 次啦，其實就同今年嘅數據咧唔係差得好遠嘅啫。咁亦即係話咧，其實對比起最高峰嘅雲迪克喺119球季咧，其實今年嘅數據咧亦都係交出咗咧，佢同佢最高峰嘅係差唔多。雖然年紀上係真係大咗噶啦，可能有啲轉身啊，或者可能喺某時同對方跑啊，或者係有好多時候你會見到雲迪克比較保守啲嘅，即係可能未必即刻會出腳攔截，甚至可能等到最後嗰一下咧先至去落腳。咁呢個亦都係佢一貫嘅風格啦。咁有時可能佢會即係因為某啲位就即係鬥得深咗啦，包越位啦。咁但係其實以佢目前嗰個嘅 condition 啦，或者係佢喺即係成個球隊嘅體系上面咧，其實佢都重要嘅。咁對比起我頭先講嘅119嗰個球季啦，其實我覺得今年佢交出嘅水準咧都係仲係好高嘅。咁我覺得直接去比較嘅話咧，就已經值得咧，即係球會提供一張新嘅合約俾佢啦。咁另外我都攞咗1920啦，即係我哋攞聯賽冠軍嗰一年咧嘅數據作咗啲參考啦。咁其實 interception 咧 1.1 次都係差唔多啦。其實嗰年嘅 tackle 咧得 0.6 次嘅啫。其實相比於119啦，甚至今季咧，其實當年嘅 tackle 數字咧仲少啲啦。咁而解圍 4.3 次亦都比119嗰一年係少咗啦。咁但係當時嘅配置可能有啲唔同啦，因為以往就可能拍住魯夫蘭啊，甚至係馬迪普啦。咁啊，今年就我哋主要佢都係拍住干拿迪為主。咁所以可能喺嗰個中堅嘅拍檔方面咧，其實就有啲唔同啦，或者類型上甚至級數上有唔同嘅話咧，咁對於佢嘅責任啦，或者要做嘅功夫咧，都係有啲唔同。咁但係縱觀嚟講，即係對比於呢兩個佢所謂最 top 嘅球季，再對比於今季咧，其實佢嘅數字係冇咩大嘅跌幅嘅。我諗整個喺利物浦嘅職業生涯啦，佢除咗係傷咗嗰季，即係打少咗好多比賽啦，即係一個大傷啦，同埋就係話喺世界盃年啦嗰一年咧，佢嘅表現喺上半季係比較差啲之外咧，其實縱觀咧咁多個球季咧，佢都表現得好穩定嘅。請講過一路喺即係後防嘅統領啦，無論佢拍住嘅拍檔
當係以往嘅魯夫蘭好，馬迪普好，甚至近來嘅哥拿迪啦，甚至係昆沙等等、高美斯等等啦，其實有佢喺度呢，就算係佢嘅拍檔可能係只係魯夫蘭嘅話呢，其實表現都會好好多嘅。咁呢個亦都證明呢，就係佢嘅級數啦，同埋佢作為一個即係世界頂級嘅中堅呢，係能夠可以令到隔離嗰個拍檔呢都會打多一皮波啦，我哋會咁樣去形容啦。咁所以縱觀即係所有嘅數據、所有嘅數字咧，我覺得其實雲迪克係值得球會咧 offer 一張新嘅合約俾佢繼續留喺球隊。咁雖然話而家年紀已經去到差唔多33歲啦，咁但係作為中堅球員咧，其實你見到近來好多頂級嘅中堅咧，大約都可以打到37、38甚至39歲都得嘅。咁當然你話嗰個比賽數字就唔能夠話年年打50-60場波啦。咁我諗呢一個亦都係即係雲迪克同球會咧，可能喺合約之中亦都要即係傾下究竟嗰個出場嘅時間啦，或者係甚至國家隊方面咧點樣去分配。咁我諗呢一樣亦都係即係兩邊咧需要去傾嘅一樣嘢。咁雖然咧就嗱，假設我哋就真係 offer 一張新嘅合約俾雲迪克，而佢亦都係肯簽嘅話咧，咁就我諗大約個年期係2年甚至係2+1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亦都要為中堅呢個位置繼續去諗嗰個嘅 solution 嘅。咁因為哥拿迪嘅情況暫時未明朗啦，咁啊其實有傳咧就消息就話咧，其實佢而家就攞緊8萬磅周薪，咁佢嘅代表啦或者佢經理人啦就要求咧球會係 offer 一張20萬磅嘅周薪俾佢。咁究竟最後即係會唔會傾到一個大家都 agree 嘅薪酬呢？因為老實講，20萬磅呢，我自己覺啦吓，我自己嘅意見啫，我就覺得哥拿迪係未去到呢個數字嘅，可能大約16-17萬磅呢啲周薪啦。咁你話去到20萬磅嘅中堅呢，其實喺英超呢就比較少啦，相對地。哥拿迪有佢嘅質素嘅，但係咪可以去到20萬磅呢？我有少少保留啦。咁假設真係最後我哋傾唔成呢個即係合約嘅話呢，其實今年呢，哥拿迪會被賣走嘅機會都大嘅。咁 even 你話續到雲迪克啦，咁可能昆沙下年繼續留嘅話呢，其實我哋都仍然要為中堅呢個位置呢係補充啦。咁所以一路傳出就係話即係我哋對潘尼茅夫嘅中堅呢個開神有興趣啦。咁另外就其實我覺得我哋至少要買到一個嘅中堅啦。咁亦都有傳我哋對利華古遜嘅呢個球員 Trippier 再次提供即係提出一個興趣啦，或者係想買呢個球員啦。咁但係就礙於始終我哋要諗下嗰個配置上啦，因為如果我哋繼續係打4後衛嘅話呢，雲迪克基本上都會佔左中堅嘅一個正選席位，機會比較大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買一個左腳中堅，咁究竟點樣去配置呢？咁就即係真係要睇下團隊同埋呢個即係搞轉會嘅，譬如 Michael Edwards 啊，甚至 Richard Hughes 咧，點樣去即係盤算呢一樣嘢啦。咁我諗so far去到呢一刻啦，其實大家即係都仍然覺得雲迪克絕對係有一個值得留低嘅一個原因啦。咁啊，我自己就作為一個即係雲迪克嘅 fans 啦，其實我一路由佢喺修咸頓去到加盟利物浦，一路都好中意呢個球員，因為我覺得有級數嘅中堅呢，其實越嚟越少嘅而家。以往可能好多嘅中堅，譬如意大利中堅啊、德國中堅出產好多頂級嘅中堅，咁但係而家慢慢地喺呢個世界球壇上邊咧，真係越嚟越少呢一種嘅有級數嘅中堅。咁可能對上一個我自己覺得已經係泰高斯華啦。咁啊，去到而家就算你話環顧英超賽場又好，甚至你話去咗西甲啊、德甲等等咧，其實都唔係好多一啲好似雲迪克呢一類咁高級數嘅中堅啦。雖然我知道佢今年啦，或者係嗰個水準係有啲下滑嘅，咁但係請數據亦都話俾大家聽呢，其實佢對比於佢嘅頂峰呢，真係唔係差好多嘅啫。咁當然可能某啲位置上仍然係需要去改善啦，甚至係可能真係要隊友多啲幫手去包位啊，或者填補佢嘅即係個速度減低咗嘅一個情況啦。咁但係成個我覺得踢波即係11個人就係講一個整體啦。當然有一啲球星係可以利用自己嘅能力去填補好多嘢嘅，咁但係我諗雲迪克嘅 situation 就係佢作為後防嘅一個大佬啦，咁係需要提攜一啲後輩嘅，咁例如即係上哥拿迪好啊、昆沙好咧，佢都係可以幫到佢哋成長嘅。
咁而如果我哋夏季喺左閘方面即係叫做換咗血啦，咁而中堅如果可以補充到一個新嘅中堅落去呢，其實對於我哋未來幾年嘅防線呢，絕對係有幫助啦，亦都係可以接到雲迪克班呢，因為始終佢去到呢個年紀，我覺得佢仲踢得嘅，但係個比賽嘅場數要慢慢減少啦。特別就係話，譬如聯賽杯嗰啲，佢就基本上頭 round 都唔會踢噶啦。咁可能去到4強啊，先至會落場踢嘅啫。咁甚至足總杯嗰啲啦，可能慢慢佢都減少個上陣時間啦。咁主要就留力喺聯賽啦，同埋歐聯方面。咁我覺得如果你話主要集中喺聯賽歐聯呢，其實對於佢嘅負荷相對地梗係會減低好多啦。咁但係同時間亦都係即係要佢 keep 住一個高嘅水準咧，咁先至可以令到球隊嗰個嘅防線咧會繼續係穩固嘅。咁所以我諗喺嚟緊嘅我諗呢1-2個禮拜，甚至可能呢1個月內咧，其實會知道答案噶啦。咁喺球會嘅方面，我亦都唔覺得佢哋會即係放棄同雲迪克續約啦。因為老實講，要買到一個有級數嘅中堅，目前嚟講可以選擇嘅真係唔多。就算你話請講嘅開神5000萬磅嘅解約金買得起嘅，但係咪即時可以做到雲迪克嘅效果呢？甚至係之前水晶宮嘅呢個古希亦都傳過啦，甚至愛華頓嘅巴夫韋治啦，又或者係好多唔同嘅名字有傳過，但係我都唔認為佢哋係暫時可以去到雲迪克嘅級數啦。咁所以係一個好嘅消息嚟嘅，亦都係一個開心嘅消息，見到即係起碼雲迪克自己本人去講出呢番說話啦，亦都可以睇得出呢，就係話其實球員係好想留低嘅。咁啊，希望呢個嘅續約嘅消息快啲即係公佈啦，亦都係喺近來嗰個，其實近來嘅戰績又唔係真係話好差嘅。咁當然，尋日嘅輸波係其中一個警號啦。近來比賽嘅表現亦都的確冇季初或者季中咁好嘅，呢樣係我哋眼見得到嘅。咁我諗呢一個消息，希望可以衝一衝起下啦，或者係令班球員再次即係振奮翻個士氣，可以即係起碼預見到就係話球隊嘅隊長係會留低啦。咁呢樣嘢我諗對於成個團隊都係重要。咁啊，最後就講埋點解覺得即係沙拿同埋雲迪克嘅續約咧，同 TAA 嗰單離隊嘅消息有關啦。咁啊，我自己嘅個人嘅睇法啦，或者係即係睇咗好多唔同嘅新聞，都覺得咧，其實 FSG 咧本身咧即係3個嘅球員入邊咧，最多佢哋就想留2個嘅啫。咁 TAA 當然係 first priority 啦，因為佢嘅年紀比較即係比呢2位細啦，同埋佢係即係 local 嘅球員，青訓嘅球員啦，咁所以留 TAA 嘅做法係最合理嘅。咁但係我諗當留唔到 TAA 或者即係個談判破裂咗之後呢，佢哋就即刻要將個 focus 咧擺喺呢2位球星嗰度。咁我諗其實雲迪克同沙拿佢哋一早都表明咗佢哋係想留低喺球隊啦。咁我諗我喺之前一路分析過佢哋嗰個續約嘅情況呢，其實都覺得佢哋2位留隊嘅意欲啦，或者係其實佢哋可選擇其他球會嘅都唔算話真係好多。最重要係其實佢哋2個係想留低喺利物浦繼續踢比賽，因為可以繼續踢歐聯啦，以及就係話始終佢哋都留隊咁多年咧，喺球隊嘅地位係唔同嘅。咁我諗最後即係 FSG 都盤算過啦，既然如果係 TAA 嗰個嘅續約傾唔成嘅時候，咁留翻呢2位大哥呢，其實對於球隊啦，對於即係維持下年嘅競爭力啦，以及係吸引到球迷嚟睇波呢，亦都係重要嘅。咁所以其實兩邊嘅嘢係有直接關聯嘅。即係如果你問我，你話喂3個續晒係咪最好呢？咁當然係最好啦，對於球會嚟講。咁但係環顧翻睇翻咁多消息呢，似乎就係如果續唔到 TAA， 佢哋都要盡辦法留到呢2位嘅球員啦。咁所以陸續你會見到，即係由 TAA 嗰單消息爆出之後呢，不斷就傳出沙拿、雲迪克啊，甚至有傳出佢哋其實已經簽咗約添咁樣。咁當然去到目前一刻為止，仲未有官方證實呢2位球員係簽咗新約啦。咁但係我諗不久嘅將來應該就首先會見到雲迪克嘅續約啦。咁希望亦都可以見到沙拿應該會動筆續約啦。咁啊，即管就睇下嚟緊1-2個禮拜啦，甚至呢1個月嘅消息會係點啦。咁啊，今集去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